上集帶大家行完 Waterloo 最出名嘅 Farmer Market 啦，當然唔好錯過同佢只係5至6分鐘車程，另一間好有人氣嘅網紅德國豬手店。好，大家因為頭先咧嗰個 Farmer Market 其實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咧就決定咧揸車去附近5至6分鐘車程嘅一間餐廳去食嘢，咁就係身後邊呢一間餐廳。咁呢間餐廳咧就好出名食德國豬手。咁另外咧，根據咧嘅講法就係佢除咗一間餐廳之外，佢樓上嗰個位咧仲係一間酒店嚟㗎。我哋就入去食豬手啦。呢邊有個餐單，就可以睇下個豬手。呢個係 dinner， 但係都係 all day menu 嚟嘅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佢仲有 combos 啦，但係太多啦，我哋兩個人食唔晒。跟住仲有啲前菜啦，輕型啲嘅套餐。佢有雞翼之夜，1.5蚊一隻雞翼咁樣樣。我哋嘅目標係豬手。咁我哋頭先咧就諗住拎台啦，咁佢咧就係話有太多人啦，大概等2、3張台咧，咁就會到我哋啦。佢就叫我哋去後邊呢一個 waiting area 度等住先，咁佢就會咧有台就會出嚟嗌名咁樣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有位啦，佢俾 menu 我哋咧，我哋要自己行埋個位度，佢就唔會帶位。motel restaurant， 然之後就係住宿嘅地方。餐廳嘅環境咧就唔算特別大啊，台嘅數目啦最多都係得個20張台度。咁我哋咧就已經落咗單，咁我哋就嗌咗一份豬手啦，諗住兩個一齊食。咁之後咧，我仲嗌咗個是日麗湯，然之後跟住又亦都嗌咗嘢飲咁樣樣啦。咁我見咧其實隔離台咧佢哋啲份量咧都超級大嘅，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就係冇諗住嗌前菜嘅原因，就因為佢嘅份量好大，我哋就驚食唔晒。因為佢咧係除咗豬手之外啦，佢仲有薯蓉啦。菜啦，所以我哋應該係淨係食嗰份嘢已經夠啦。咁個是日麗湯咧，佢都冇講明係咩湯嚟嘅，咁就期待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嘅豬手已經到咗啦。咁佢下邊咧有薯泥啦，有椰菜沙律啦，同埋有酸菜，都係好大份。咁另外咧，我個 soup 咧就係有2塊餅配啦，就唔係餐包嚟嘅。咁佢就係一個好濃郁、好結塔塔嘅蘑菇忌廉湯啦，我估。另外我仲嗌咗個檸檬汁，但係佢係 PC 牌嘅檸檬汁。咁我哋依家咧試下佢啦。粉紅色嘅嫩肉，我哋有大廚咧幫我哋切肉。唔肯定我記錯定係呢一度嘅做法有啲唔同。香港餐廳普遍食到嘅德國鹹豬手咧，佢哋個豬皮咧都係炸過噶，而呢一度咧就係冇炸過。而家就試下豬手連個皮一齊食，佢嗰個煙燻味咧係超香啊！一咬佢就有個好香嘅煙燻味。咁另外佢豬手咧唔都好腍，唔會話好韌好咬唔開嗰種。佢主要係嗰種煙燻味太香啦，就唔係平時食開嗰種鹹豬手嗰種感覺，佢係嗰種煙燻豬手，所以係超級好食，我形容唔到。咁而家試下啲酸菜一食，佢個酸菜就鹹咗少少，唔得太酸，因為佢豬手咧本身就唔算話好鹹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好酸嘅酸菜去解膩。咁啊試一試佢個椰菜沙律啦，佢椰菜沙律個沙律醬咧，反而係酸過佢個酸菜啦，所以如果大家覺得膩嘅話，食嗰個沙律會好啲，因為個酸菜實在太鹹啦。而家試埋佢嗰個薯蓉，佢個薯蓉咧係冇打爛晒㗎，入邊仲有一粒粒嘅薯粒喺入邊嘅。咁另外佢個汁咧，好似蒜蓉蘑菇汁咁樣樣，個味道係幾好食嘅。整體上咧，除咗個酸菜鹹咗少少之外咧，佢成兜嘢都係超好食。尤其是係個豬手，咁依家咧就試埋嗰個蘑菇湯嘅物體，咁佢係超級結身，大家望下，佢超結身㗎，一劈咁樣樣。咧依家就試下個湯先啦。佢結到咧，好似係飲緊一劈芡咁樣樣啦。其實佢入邊嘅味道咧係好重蘑菇味，同好重牛油蒜頭味，蒜蓉牛油蘑菇湯咁樣樣，蒜蓉牛油味超級重。然後咧好結到咧，你真係飲緊，每一啖都飲緊個芡咯，你完全唔覺得佢係一個湯嚟㗎，佢只係一個汁。撈飯死我記錯。咁依家試埋佢個餅乾，個樣似係梳打餅，我諗應該係咁樣食啩，定係畢上去嘅咧？佢個梳打餅咧，鹽味梳打餅嚟嘅，咁所以咧佢可以幫到個湯咧去增加一種鹹嘅味道，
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就咁將梳打餅配湯食咧，我覺得呢個配搭好奇怪，我唔係咁識欣賞呢樣嘢。你試想像下，你去茶記，你嗌個肉粒飯，但佢唔係配飯，佢係配餅乾，肉粒餅乾咁嘅感覺咯，食上去就，所以我覺得都係配翻麵包好似好啲。咁呢個汁咧，我覺得呢個汁片已經變咗做呢個汁。呢個湯咧，我覺得濃到咧可以配白飯食咯，當係忌廉白汁蘑菇飯咁樣樣。同埋咧，呢碗湯咧真係飲咗咁耐啦，佢都仲係保持到好結身咯，佢唔會越飲越水汪汪。咁即係佢落咗好多粉應該。我覺得飲呢碗嘢上太飽，擺埋一邊先，唔好浪費個 quota 食豬手。咁依家就繼續食個豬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大家，咁我已經食完出翻嚟啦。咁咧，我嘅感想係咧，佢呢一間嘢咧真係超值得咧去特登揸車入嚟食嘅。即係如果你係喺呢一個 Waterloo 嗰邊玩啦，或者係你過嚟呢個 Farmer Market 嗰度玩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值得花少少時間特登揸車過嚟呢一間餐廳度食嘢啦。如果你係冇揸車，你 Uber 過嚟咧，都係好值得嘅，因為佢入邊嘅豬手咧真係超級好食啦，嗰個煙燻嘅味道咧係實在係超級香啊！即係我哋 even 啊係食晒成隻豬手咧，都係未覺得會話好油膩啊、好漏啊，或者係覺得對個味道好厭倦，唔想再食落，係冇呢完全冇呢個感覺，只會係想一食再食再食再食，食到飽飽為止。咁然後佢個份量亦都超大份，咁所以咧係絕對夠食得飽㗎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雖然咧就係話喺一個好遠嘅小鎮入邊啦，就本身就覺得應該唔會好多人知啊，唔會好多人入嚟啊。但係其實咧入到去入邊咧，餐廳咧大概80%嘅客人咧都係講中文嘅客人嚟㗎。咁可想而知咧，其實佢呢一度係幾咁受呢一個旅客嘅歡迎啦。我會話旅客啦，係咪先？咁另外咧，唯一一個小缺點就係咧，佢嘅職員咧實在係太忙碌啦。即係無論係我哋坐低咗睇完餐單，準備好想食啲乜嘢，想落單，或者係我哋食完想埋單咧，其實都係要等好耐咧，先至會有一個職員幫你。唔係話唔夠職員嘅，因為實在太忙碌啦，所以你要等好耐啊。咁另外佢因為入邊間鋪頭咧都比較細，咁咧如果有一大班人一齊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環境咧係有少少嘈嘅，但係不過味道真係唔錯嘅，即係我會覺得係咧，我考到車牌之後咧，我係可能會車老公過嚟呢度再食多次咁樣樣嘅，就真係好建議大家嚟到 Waterloo 呢個或者嚟到呢個小鎮嘅時候咧，係花多10分鐘嘅時間揸車入嚟呢度食一食個豬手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下集將會係 Waterloo 嘅最後一集，把握最後機會上埋聖 Jacob 湖小鎮玩。想知有咩玩，記得唔好錯過啦！Just as surprises you